有人話呢一場精彩嘅足球比賽咧，就同名酒一樣啊，擺得越耐咧就越搭越順，越搭越好味嘅。咁喺95-96球季聯賽嘅總決賽，南華對住快易通咧，呢場波入場人數有成3萬人啊！真係希望有一日咧，香港本地波支持嘅人數會超過呢一個數字。90年代中期，香港甲組足球聯賽嘅賽制試過分2循環，由首循環嘅冠軍咧對次循環嘅冠軍爭奪聯賽總冠軍嘅殊榮。咁雖然部分球員咧當其時年紀其實唔細嘅啦，但係經驗搭夠，佢哋今時今日再睇翻都依然回味。咁我當時我記憶中咧就大球場咧，其實就嗰陣時坐成4萬人啦。咁啊接近咧差唔多係都坐滿咁啊，都好熱鬧下啦。咁同埋我仲記憶中咧有好多嘅當時咧好出名嘅外援啊，咁啊嚟喺香港踢波啦。同埋嗰陣時都啲球員啊，同埋嗰個比賽嘅態度就好認真啦。咁同埋我覺得亦都係喺嗰場波咧合演一場啊，都非常之快同埋好睇嘅波咯。其實當時嚟啊，嗱我個陣容都好強啊，即係無論係外援啊。華人差唔多係香港代表隊嘅主力嗰啲球員啦，同埋嗰啲外援質素都好高嘅嗰啲，譬如巴古沙啊、沙維啊、中場啊，左邊有鄭少聰，右邊有李健和啊，前面有巴古沙同埋歐偉倫啊，即係無論係嗰個防守同進攻個前面都係，即係喺嗰時嚟講係同快易通係有得打嘅嗰場波啊。其實未開波已經係俾咗個好深刻嘅印象自己，就因為我喺94-95年個球季仲係踢緊南華嘅，咁喺95-96就因為嗰陣係可能因為球會覺得我年紀都差唔多啦，咁其實我都有諗過退休嘅，其實即係嗰年，咁但係喺嗰個真空個期間，咁就快易通當時嘅領隊啊蔡玉如先生咧就話：阿巢你仲踢得㗎喎，不如過嚟快易通幫手啦咁樣。咁嗱，咁我諗大家點解話印象深刻就係我係喺一個我原本踢開嘅9年嘅球會，去到一個我叫新嘅球會，而喺總決賽聯賽係對翻，當時個心情係我唔敢用忐忑嚟形容啦，不過係我感覺係又唔好用壓力，不過係好特別。心情上邊又好想贏，但係如果贏咗嘅時候，即係等於而家好多球員話。我入咗我之前效力過舞會嘅入球，我都唔想慶祝嗰種感覺，即係好難形容啊！不過但係好深刻就係呢個係。快易通方面嘅巴貝利咧，最近嘅腳風非常之順啊！咁呢場波咧，大家都密切留意佢嗰個狀態係點樣啦。9號嘅科士打5尺11寸高嘅前鋒啊，澳洲籍嘅。上一屆咧仲係效力傑志嘅。好啦，呢個咧就10號嘅哥斯達路，季初效力民信。跟住轉頭快易通之後咧，亦有好好嘅表現㗎。阿叔啊，今次咧嘅聯賽咧就同以往有唔同啦，因為咧就係打2個循環，然後2個冠軍再爭奪冠軍啊！嗱，呢一場咧就係爭奪今屆聯賽總冠軍嘅決賽嚟㗎啦。快易通咧就係第2循環嘅冠軍，而南華咧就係首循環嘅冠軍。咁啊，呢個賽制咧就今屆開始咧係更改仿效日本嘅 J League 嘅。好啦，球證咧就明日就馬上開始啦！而家見到鄭少聰啊，南華嘅攻擊球員，紫色衫褲嘅就係快易通，球證伍彥堅。咁啊，紅衫白褲嘅咧就係南華。哇！歐偉倫咧死去追啊！咁啊，但係咧卒之咧就係陳漢輝咧即刻左腳咧踢去前邊，唔掂，顧錦輝一頭拱翻出嚟，有啊！呢個波喺嗰度咧放個冷箭。緊逼之下咧，就係射唔中目標，射波嘅咧就係哥斯達路。呢個球員幾好腳法㗎，喺中場分波亦都係唔錯㗎。嗱，呢個波咧射斜咗，咁啊威拿咧睇都唔睇啦，執波翻嚟。咁當晚咧入場嘅觀眾咧3萬幾人啊，係一個非常之理想嘅門票收入啦。咁啊記憶所及咧，今季嚟講咧聯賽咧就未人試過有3萬幾觀眾咧係入場參觀賽事㗎。好，哥斯達路咧同對方啊鬥兩出之尋賠兩路波俾咗咧沙維亞，好嘢過一關啦！督前巴古沙，想話俾翻沙維亞，但係唔掂，光仔咧係解圍過嚟呢邊。好啦，嗰科士打咧攞到波，推到落底線，出到添啊！呢個波，哎呀，慢一步鄭志聰咧就係亦都咧係唔到嘅翻嚟呢個波。咁啊，最後咧就係威拿咧拍佢出去底線。哥斯達路慢一步啊！呢個波如果快一步咧，有機會啊！再睇下慢鏡科士打拱過超仔啦，跟住喺左邊咧出個地波出嚟，掠門而過，冇人困到個波。哥斯達路咧就係
右腳咧輕困困啦，但係左腳企唔穩啊，個波冇力咧，俾威拿用右手咧付出底線㗎。咁啊，科士打球先咧，左路出個波都非常之靚啊！好，輪到南華嘅反撲啦，扯過嚟呢邊。咁啊，歐偉倫去，張志德又去，歐偉倫後爭坐翻埋嚟，撞到張志德隻腳咧出底線，咁就逼到個角球。南華嘅角球，而家見到嘅咧，歐偉倫。哇！奧拿利奧咧例牌咧標上嚟啦，搏頂頭槌嘅，你有角球或者有罰球，呢個球員咧都有機會咧頭槌建功㗎。睇你沙維亞咧開呢個角球開成點幾靚喎，撞唔撞到？撞到啊！哎呀，慘啊！呢個波撞到彈地咧中柱，咁啊但係一入咗都唔算啦。球證伍燕堅咧已經咧係明迪舉隻手，咁啊可能咧犯規啦，頂頭槌嘅時候拱人都未定。嗱，我哋慢鏡睇睇乜嘢事幹。計正就唔係拱人嘅喎，咁啊但係咧唔知啦，球證就吹咗，亦都唔入啊！呢個波撞柱咧彈出，楊希志，法通嘅中場球員啦。好，沙維亞整個直線先，好啦，歐偉倫攞到，過嚟呢邊巴古沙，自己一跳過呢邊過到細鬼，左腳勁射，抽得正嗰頭呢個波咧，亦都李安納咧睇到嘅起腳啦，移一步即刻抱穩咗個波，呢個波好靚啊！一挑過頭。細鬼追唔到之前，未追到之前咧，俾佢起到左腳窩裏咧抽埋去，李安納咧醒嘅呢個波啊，移一步即刻咧就抱咗。好啦，咁啊雙方到現時為止嗰個攻勢咧都可以話5-5波嚟啫。嗱，陳炳安跟住咧放個長波去前邊，撳佢邊落，大家擔住個波位頂翻出嚟先。楊希志咧輕輕一趟咗過嚟呢邊，好可惜失咗。和仔咧攞個波又攞唔實喎。咁啊，大家陳漢輝又失咗之後咧，最後咧陳炳安咧殺到上嚟啦，輕輕側佢斜直線。呢邊有啦，睇下楊希志點樣啦！哎呀，龍門出咗嚟，啱啱咧鬥到。咁啊呢個波咧操之國㗎嘛，楊希志嚇。咁啊可能咧大家都有些少嘅碰撞啊，睇嚟威拿咧有些少嘅問題。好啦，嗱睇下呢個波咧彈得好靚啊，巴貝利一彈就冇越位㗎，楊希志嗱45度角一集停咗佢，有些少猶豫，跟住上個腳面咧燙埋去，好可惜咧，威拿呢個波亦係出得時間恰到好處啊！咁啊，楊希志咧，始終喺經驗上邊咧，都仲係爭少少啊！楊希志頭槌一線咧，線到中間，自己再走位啦。喺右邊咧，但係咧都製造咗好多嘅轉繞出嚟喎。睇下呢一波啦，個頭啊弊啦，真係啊！哎呀，呢個波好可惜啊，啱咧係出界。基亞嗰邊咧，哇！呢個角度睇以為入咗㗎啦，原來爭少少。楊希志出個波好靚啊，彎過咗威拿嘅手頂。如果基亞呢個波咧係趟得到個龍門咧，就入緊啦。網側啊，真係可惜啦！致命嘅機會咧係發生喺快譯通嘅前鋒嘅球員腳下。咁古連權咧都好緊張啊！呢個聯賽冠軍咧，對於快譯通嚟講咧，就真係渴望咗好多年㗎啦嚇。鄭兆聰呢個波咧就矛啦，後邊俾人偷咗波之後咧，夾硬係踢啲人，咁球證啊自然就追罰啦。楊希志咧雖然係身材矮細啲啊，但係打翼嘅位置咧佢都幾稱職下。嗱呢個波咧係鼠到個位，攝咗之後咧，鄭兆聰咧夾硬咧係踢跌佢㗎，追罰。巴貝利喺度，基亞中間咧有科士打哥斯達路，排兩人嘅人牆。巴貝利睇下呢個波點樣啦？巴貝利燙呢啲波，咦啊！原來咧中間咧唔知咩事啦。咁啊突然間咧球證咧舉個黃牌，睇嚟咧係可能係俾顧錦輝嘅。冇錯啊！呢個波咧係球證咧就先俾咗黃牌俾顧錦輝先。啊，顧錦輝咧受咗張黃牌就要小心㗎啦，應該啊。黃文威，南華教練咁啊好緊張啊，亦都出嚟，因為咧點解咧？南華較早之前嘅總統杯決賽咧就輸咗俾快譯通嘅，因此呢場波咧想報一戰之仇。巴貝利直嚼啊！呢個波機會出啊，威拿估唔到巴貝利咁狹窄角度咧就嚼翻去近柱，咁好彩亦都醒啊，又急咧移步過嚟左手咧拍到個波啫。好陰濕啊！巴貝利呢個波，個個以為佢傳中咧，將個波斬得唔係都直射嘅嚟嚇。啊威拿咧爭一步嘅咋，如果咧移遲半步都死啊，拍唔到呢個波嘅。咁拍出嚟之後咧就係科士打頂咧，又頂咗個網側。
咁講緊巴貝利咧喺總統杯決賽係威拿個人獨取贏咗嗰球波，即係個人獨取2球，最後黃金入球嘅時候咧，俾佢射入奠定勝利嘅一球波。鄭兆忠呢個波又唔夠運啊！你黑仔啦，呢個頭槌揈埋去咧，又揈到門楣角咧，彈翻出嚟，難怪咧佢好失望啊，揞住個頭啦。呢個波如果壓低啲咧，又入噶啦，睇睇和仔啊，斬俾佢。中腰波彈地起，烏低腰頭槌一批，諗住投降噶啦。李安納呢個波門楣咧係救翻一命。咁啊，大家都有機會啊，互有公審。找埋呢個波又睇下點，哇！喺黃偉德頭槌咧頂埋，又俾威拿咧救出，再由超仔咧解圍㗎。威拿咧連翻係救咗幾個險球㗎啦已經。再睇頭先個機會，一斬埋嚟嗱，睇睇啦呢個波啦。黃偉德咧及時將個波仲頂落地添啊，機會咧考起啦。咁啊大馬股咧好緊張啊。咁啊譚偉棠法律通嘅領隊。嗱，和仔心口攞呢個波啊，攞實咗，又俾咗哥斯達路咧踢橫，兩個一齊去點啊？巢皮好嘢，陳炳安頭槌咧頂出，跟住鄭兆忠一但唔好啊，冇越位啊，以為越位啊，俾咗巴古沙，而家巴古沙咧左腳扣槌，右腳又射，又中門楣，唉，兩番中楣啦。頭先一個呢個咧鄭兆聰嘅頭槌中楣，而家巴古沙嘅遠射亦都係中楣，南華唔夠運啊！呢場波真係睇嚟有危機喎嚇，呢兩球波咁唔夠運。嗱呢個波咧睇到定嚟燙角㗎啦，啱啱門楣彈高咗。快譯通咧連續2球波都係大難不死啊！歐偉倫俾個右邊，邱建威，再俾和仔，和仔係慢咗一步。陳漢輝快啲，咁陳漢輝咧喺呢段時間開始咧睇和仔都睇得幾緊啊！比數咧仍然係0-0啊！咁啊結果咧就完咗上半場啦。今屆嘅聯賽冠軍爭奪戰由快譯通咧對南華，而家下半場嘅賽事啦，輪到紅衫白褲嘅南華咧開波㗎。上半場咧雙方都有啲黃金嘅機會，好可惜咧都未能夠咧係製造到入球啊，仍然係0-0㗎。雙方下半場咧換邊啦，南華咧就熒光幕嘅左攻右㗎。好啦，咁啊中間咧大家順腳幾趟之後咧，最後咧趟翻俾龍門威拿㗎。威拿喺上半場咧都係出色嘅表現啊，咁否則咧好可能咧快譯通已經有機會打開紀錄㗎啦。巴古沙上半場臨完場之前有一腳，哇！大家都係爭奪呢個聯賽杯啦咁啊呢隻杯咧刻上南華嘅名字咧就太多啦，但係快譯通咧從未有名字咧喺呢個杯度。喺今場波咧，如果佢擊敗對手咧，第一次攞聯賽冠軍啦。自從咧係參賽甲組以嚟，快譯通咧未曾攞過聯賽嘅錦標。好啦，而家見到咧楊希志偷咧對方嘅波，俾過嚟呢邊。咁啊睇下巴貝利放埋喺中間，俾奧拿利奧咧截到，咁啊跟住揚手佢話我嚟啦，帶咗前之後咧左腳大個高波掛埋嚟，歐偉倫一落射得啦呢個波，哎呀點解射成咁咧？咁啊亦都俾阿陳炳安咧緊逼之下射出個完全冇力嘅波，呢個波浪得幾靚㗎啦算啦，高空嚟啊睇睇啦，由奧拿利奧咧係俾佢7號嘅歐偉倫標前冇越位，右腳一黐嗱黐得幾好啊！射嘅時候啊，啱啱陳炳安咧係殺到啊，緊逼之下咧就射出個冇力嘅地波，益晒咧快譯通嘅李安納咧冇收。好啦，奧沙快譯通嘅中場球員故意喺度漏讓啦，哎呀，顧錦輝咩事？成個咧踢起咗呢個巴貝利喎，喂，再黃牌就唔掂㗎啦喎。啊，咁啊要出場啦，冇錯啦，因為上半場大家都見到咧，顧錦輝咧已經食咗一張黃牌㗎啦。而家咧故意從後咧踢跌呢個巴貝利，第2張黃牌出現喺呢個顧錦輝嘅身上，因此咧俾球證嘅伍嚴堅啊驅逐離場。喂，點解咁沉唔住氣咧？又唔係好矛啊！呢場波點解咧？哦，呢個又衰多口添，又整咗張黃牌呢個呢個沙維亞咧衰多口，又整咗張黃牌。咁啊，我頭先已經講過，顧錦輝知道自己上半場有張黃牌在身啦。嗱，睇呢個波值唔值得俾黃牌？巴貝利一攞咗波啦，一定俾啊！咁樣間衝咧踢落隻腳度俾黃牌。好啦，咁啊南華咧只能夠10人應戰，顧錦輝咧俾球證咧伍嚴堅咧趕出場嘅。罰球由哥斯達路咧係主踢，搞埋你中間，貼咗頭，啱畫線咧就威拿好輕易咧出嚟沒收。
黃維偉相當緊張啦。當然而家球隊咧踢少一個人，喺場咁重要嘅賽事踢少一個人咧，好吃虧啊！咁啊，即係話咧，快易通有機可乘啦。喺冇事，大家撞埋一堆，咁啊話手球喎，話奧沙咧係犯手球。奧沙話死都話冇，球證啊話有啦，睇睇點啊！一彈起，計稱係冇喎，冇喎，你手掂唔到嘅喎。你話吹罰奧沙撞人咧仲可以喎。不過無論點都好啦，都係一個罰球。睇呢個罰球走埋點，有冇越位啊？冇越位，但係好難頂喎。呢個波佢攝嗰個位咧就係攝咗埋去呢個波先至到啊，中腰揼落嚟咧，佢要嗱睇睇呢個波有冇越位，一斬冇啊，冇越位啊呢個波，但係佢好難頂啊呢個波啊，扭晒條腰嚟都發唔到力。越位就冇越位啊，但係個波嘅落點咧同佢攝埋嘅身位咧就係唔啱啊，因此咧頂唔中龍門添呢個波。科士打個後傳咧，俾翻過嚟呢邊基亞，喺頭場壓過嚟靚啊！哥斯達路右邊有楊希志，佢唔俾，鬧埋中間，哇好嘢！呢個波如果奧沙唔係飛，唔係呢個威拿唔係飛出嚟接咧，巴貝利有機會咧，但係好悶㗎。威拿今屆喺南華把關嘅水準相當穩定，相當好啊！嗱，呢個波睇到佢嘅功架，一出嚟咧，手起波落啊，一接清脆利落啊！呢個波。咁啊，如果漏咗嘅話咧，後邊嘅巴貝利又有機㗎啦。咁而家咧後邊嗰關咧就靠威拿頂㗎啦嚇，因為咧自己後防球員咧少咗一個。喺巴貝利呢個波咧又邊走邊射，一撳埋去，咁啊角度都有啲啊，好在威拿個位置咧又係好啦。呢個時候咧好明顯咧係快易通，因為打多一個球員啦，咁啊佢哋咧嗰個攻勢咧係多好多㗎啦。咁呢邊唯有靠突擊嘅啫，睇下和仔一 set 埋中間12碼點，好可惜咧，中間咧又見陳炳安咧係打得好好啊！呢場波包到啊！好啦，咁啊楊希志咧吸順，自己中間咧係繼續帶住個波啊，帶咗一程，咁啊仍然冇球員埋嚟喎，點啊？哇，夾硬要去啊，過唔到奧拿利奧啦，通咗輕輕坑渠啊！呢邊咧仲有9號嘅沙維亞，再俾翻巴古沙，咁啊巴古沙咧自己去啦，好輕輕斜斜地俾過嚟呢邊歐偉倫，將個波嘅節奏咧就慢咗啦 ，hold 慢咗啦，後邊咧仲有奧拿利奧，唯有夾硬焗上嚟㗎啦，呢個時候沙維亞。好試射啦個波，呢個波好勉強啊，夾硬嚟啊！冇充分準備嘅動作就射波啊！佢自己都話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呢個波麻麻地啊處理得。比數咧依然係0-0喎。咁啊，如果呢場波打和嘅話咧，就會加時㗎，一定要分出個冠軍。喺加時期間咧，採取黃金入球嘅賽制啊！咁啊已經係試過㗎啦，喺總督杯咧就黃金入球嘅當中咧，巴貝利射入波咧又攞冠軍嘅。睇睇啦，呢個波咧科士打個頭槌批埋又中門楣，啊！大家都好多中門楣中柱嘅波啊，機會均等啊！真係大家都邊個頂到啊？哇！省翻自己有添，啲球證咧明定睇有咩事案發生，吹罰啊可能。另外一邊咧，有人犯規都未定。科士打頭先咧，頭槌攻門咧仲未，楊希志。嗱，再睇睇啦，頭先嗰個波咧，楊希志一啄埋去，科士打側壓一批，從高而落，揼正個門楣彈翻出嚟。公司係呢邊啊，全部喺呢邊啊！管廉權亦都相當緊張啊！哥斯達路第一時間將個波咧側翻後俾陳炳安扣過嚟呢邊嘅黃偉德，再波過嚟陳漢輝係咪啄咧？而家揾人喎，揾自己嘅隊友。哎呀，一省到和仔個背脊彈翻過嚟，奧沙係喺頭槌咧頂佢前面，基亞個回傳俾翻奧沙，再度咧彈後邊，陳炳安亦都谷咗喺前場。好，送個地波，第一個漏，第二個飆上嚟，哥斯達路一射入網啦！呢個波咧困到啊，邱建威隻腳咧大入網啊，烏龍嚟㗎呢個，哇高興啊！哥斯達路呢個波巢皮喂，邊個喂得好靚啊？呢個直線咧俾得真係到家，咁啊威拿咧投降啊！呢個波冇計啦，1-0啊！快易通咧首先打開紀錄，快易通個擁躉咧就高興啦，拎晒啲旗出嚟，哥斯達路咧係建功。嗱，再睇睇陳炳安喂呢個直線真係喂得好靚㗎啦！好啦，第一個係故意漏讓喎，巴貝利喎，比特從後趕上嘅，你哥斯達路嗱，
一射呢個波咧係省中咗啊！邱建威隻腳咧係入網嘅，不過呢個波如果咧邱仔唔掂個波都機會好大啊，入個機會好大啊！撳一個咧係咁靚嘅波咧係遠住，咁啊古靈權咧係高興啦，球隊1-0咧領先。咁啊講翻咧今屆兩隊碰頭以來咧，南華咧都未曾攞得乜嘢甜頭。聯賽咧大家兩場波咧都係打和，喺總統杯決賽咧就輸咗俾呢個快譯通添。咁呢場咧而家快譯通又1-0咧領先緊喎。咁啊睇住，話口未完啦，唔使加時，90分鐘嘅賽事咧係打完啦。快譯通咧以1-0咧就係擊敗咗呢個南華，咁就繼奪得總督杯之後咧再奪聯賽嘅總冠軍，成為今屆雙料冠軍嘅球隊。難怪佢啲球員咧咁高興啦。咁啊南華雖敗啫，但係亦都係雙料冠軍嘅球隊，因為南華咧攞咗銀牌同埋足總杯2項嘅錦標嘅。好啦，咁終於呢隻聯賽冠軍杯咧歷史性咁啊，第一次咧刻上咗快譯通嘅名字㗎。咁都係球員咧全季辛勞得嚟嘅成果啊！咁啊，除咗佢哋開心之外咧，最開心嘅當然係會長譚偉棠啦。有啲喜出望外，因為頭嗰兩場波，頭嗰兩個杯攞唔到啦。咁啊，兩次都係好險，喺冇乜機會之下，因為對上總督杯啦，準決賽嘅時候晒12碼啦，而呢個咧就係喺南華失分之後先有機會打呢場波啦。咁啊，所以極之高興。好啦，咁啊會長係非常高興啦。咁啊明年咧肯定係大展拳腳啊！咁啊希望快譯通係再接再厲啦。佢隊長對呢場波有咩睇法咧？咁我覺得今年就第5年啦，我踢，但我今年先就係正式即係第2個11人賽嘅冠軍。咁我覺得好開心啦。咁啊同埋我覺得尤其是最嬲尾兩場波啲球員嘅狀態啊，同埋嗰啲集中精神啊，同埋個大家幫大家都好好啦。咁我覺得嬲尾嘅時候嘅狀態好好嘅球員。我諗喺嗰季嘅聯賽過程裏邊咧，更加值得我留下深刻印象就係，除咗守門員之外啦，4人防線都係華人。咁嗰陣叫做都唔少叫質素幾高嘅外援球員喺香港咧，我哋面對住佢哋係可以攞到即係前7場聯賽0失球咧，即係算係一個我印象中係一個紀錄嚟㗎嗰陣。咁特別係即係我同阿張志德都係叫黃昏足球㗎啦嗰陣嚇。咁啊夾住兩個啱啱叫做當起嘅啫，都仲未係叫做大勇大熟嘅年輕球員，包括陳漢輝同埋黃偉德。咁但係日後佢哋都證明到佢哋嘅能力啦。咁但係總言之嚟講，嗰個時間，我覺得我哋嘅防線能夠做到咁嘅成績咧，真係相當之難得。我諗係加時入波嗰陣時，戰定即係入波嗰陣時就攞冠軍嗰陣時最難忘，因為嗰陣時係加時到差唔多踢到完場先贏1-0，佢即係最難忘，記得係嗰次咯。當時咧我覺得南華會嗰時個陣容比較即係咁多年嚟，我覺得係比較強嘅，因為無論喺外援方面有奧拿里奧啦、柏我啦，即係前邊咧攻力咧就有歐偉倫柏啊、巴古沙，右邊李健和，左邊就鄭少聰，咁樣中場有山道士啦、岑國培啦，即係差唔多華人之中，全部我哋都係香港代表隊嘅差唔多正選嘅球員啦。好不幸最尾嗰場都係輸咗俾快譯通0-1嗰場波嚇。其實我當時我喺快譯通都係擔任，如果打波嘅位置就係右後衞啦，咁同埋一個都有做隊長嘅角色啦。咁啊，其實當時快譯通係我喺轉內嘅時間都幫佢踢咗幾年嘅。咁當時其實都我哋有啲好嘅華人啊，同埋有啲好嘅出名嘅外援嚟啦。咁所以嗰陣時其實個水準都仍然係好高嘅。嗰場波嘅我哋就好僥倖贏到南華1-0嘅。咁啊喺補時階段嗰個黃金入球就臨尾就射入咗1-0。咁啊嗰陣時嘅時間咧，其實我係啱啱出嚟踢咗甲組2至3年啦，叫做啱啱開始嘅新秀冒起啦。咁啊有機會落場嗰陣時嘅大球場嘅觀眾都好墟冚嘅，好開心嘅，落去球場踢到呢啲咁嘅賽事係好開心嘅。咁又贏到佢1-0又非常開心咯，係我第一次攞呢個聯賽冠軍嘅足球咯。